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今日咧介紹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菜式——星洲炒米。但係喺屋企做喎，唔係去茶記食，所以咧可能會對廚具咧會有些要求嘅。大家咧可能咧會擔心會唔會黐鑊啊，會唔會炒燶米粉啊，會唔會好難應付啊？所以咧今日咧唔使怕，我介紹一隻鑊俾大家。我今日咧介紹一個台灣品牌 Gusto。佢嘅26cm 藍鋼直化炒鑊。Gusto 咧喺台灣咧無塗層嘅鍋具裏邊咧係好火嘅本地品牌，所以咧雖然咧除咗呢個產業嘅競爭咧，佢哋喺內地咧設置咗呢個生產工廠嘅生產啦，但係佢哋仍然堅持喺台灣進口中鋼嘅鋼板去做鑊嘅。咁中鋼嘅鋼板咧成本比較高，但係咧品質咧就好優良嘅。咁咧 Gusto 咧喺台灣咧係一間代工廠嚟喎。咁咧，佢主要生產無塗層嘅商用鑊。咁喺台灣已經50年嘅歷史噶啦。咁佢主要咧係代工嘅，代工咧幫啲歐美品牌代工。咁而佢哋咧喺2008年咧就開始建立自己嘅品牌啦。大家都知道咧，商用嘅廚房咧，無論火力啦、用嘅強度咧，都比屋企強嘅。咁過去咧，鐵鑊咧俾人家嘅感覺梗係重啦，又要養鑊，又會生鏽。但係咧 Gusto 咧最新嘅直化炒鑊咧，就喺呢方面咧得到完美嘅改善啦。成隻鑊咧由台灣中鋼嘅鋼板咧旋壓製成嘅，咁佢個鑊底咧受熱嘅部分咧有2mm 厚嘅，咁咧鑊邊嗰度咧就1.8，咁變咗咧佢整隻鑊嘅重量咧就唔會咁重啦，大家係容易揸啦。同埋咧因為佢個鑊底咧有2mm 厚啊，咁變咗保存個熱力嗰度咧會做得更加好，咁咧就唔會咁容易黐底噶啦。等間你會見到噶啦。同埋咧我會覺得咧係佢好平衡嘅，即係唔會話頭重腳輕嘅感覺。市面上咧細鑊咧鐵鑊特別少嘅，咁 26cm 就啱啱好啦。我通常都用 26cm 嘅，咁 26cm 呢個 size 咧特別適合小家庭，咁你唔需要因為煎一隻蛋而去洗個大鑊咁麻煩啦。由於佢冇塗層咧，所以呢隻鑊咧唔需要擔心用咩鑊鏟都得嘅。呢個係鐵鑊鏟嚟噶，冇問題噶。另外咧，見到呢隻鑊嘅顏色咧，其實係直化防鏽嘅效果嚟噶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佢適合各種爐具嘅，明火啦、IH 爐啦、電磁爐啦。咁仲有一樣嘢，有蓋，有蓋咧就好實用啦。咁變咗嚟燜嘢都得啦。即係煎完啦，然後順勢攞去燜嘢，咁你咪可以洗少個鑊咯。仲有好消息就係唔需要開鑊嘅，咁方便啦。咁就屋企煮飯咧，如果人多26cm 唔夠用嘅，唔緊要。呢度仲有隻32cm 嘅，同樣都係直化炒鑊，大家可以試下噶。另外咧，我呢度咧有隻平底鑊。咁如果你平時咧，你有機會喺屋企咧，可能咧煎下牛扒啊、煎下雞啊、煎下魚啊咁樣咧，咁你可以睇下喎。因為咧佢平面咧比較大，咁就算好似我嗰啲黃魚咁咧，我起咗骨放落去都可以放得落嘅，大家可以試下噶。呢隻 32cm 嘅炒鑊咧，佢個木柄咧係隔熱嘅，咁而且咧佢喺鑊嘅前邊咧做個把手，咁你唔夠力咧都唔緊要嘅，咁咧好方便操作嘅。咁鑊側邊咧仲有個油嘴，咁咪方便倒油啦。跟住咧就係藍鋼專利設計嘅雙圈平底煎鑊啦。一般好多鐵鑊咧喺加熱嘅時候咧，鑊中間咧都會凸起咗啊。咁但係呢隻鑊就唔會嘅。咁咧佢當你倒油咧喺中間嘅時候咧，你要留心咧，佢啲油會停留喺中間，咁咧就唔會射咗去兩邊，咁咧煎嘢嘅時候咧就唔會唔均勻啦。另外咧佢有一個直膠嘅手柄，咁咧係方便隔熱嘅。咁同埋呢隻鑊有個好處咧，你煎完啲嘢，你成隻鑊懟入去個爐度咧都 OK 噶，冇問題噶，咁咪好方便咯。我哋睇睇今日星洲炒米嘅原材料先。叉燒啦，米粉啦，普通嘅米粉就 OK 噶啦。呢啲係排粉嚟嘅，江門排粉，咁大家喺超級市場已經買得到噶啦。洋蔥、紅椒、青椒，有啲蝦，呢啲蝦咧之前咧我啲烚熟咗噶啦。叉燒啦，油咖喱啦，啲油咖喱街市嘅雜貨鋪有得賣噶啦。
細樽就夠啊，大家都係落一茶羹到嘅咋，好勁嘅呢隻。咁先嗱，啲材料我哋全部切絲，洋葱我哋切絲，咁咧嗱紫洋葱啦，嗱如果買唔到嘅白洋葱都 OK 冇問題。嗱跟住咧紅椒青椒少少就夠噶啦。嗱我哋起咗鑊之後咧，嗱我哋喺裏邊嗰度落刀嘅等間，嗱唔使咁多嘅，搭下有啲顏色咧就 OK 噶啦。嗱跟住我哋切絲，咁咧嗱我哋喺入邊嗰度切，就唔好喺皮嗰度落刀。如果皮嗰度落刀咧，好容易出水噶。佢帶少少辣味嘅，咁如果咧你唔想有少少辣味嘅話咧，唔緊要，燈籠椒咪得咯，係啦。有青色有紅色咧就會靚仔好多嘅。嗱跟住啦，嗱叉燒啦，嗱慢慢切，嗱呢啲隔夜嘅叉燒咧就比較硬嘅。嗱，我哋可以切片或者切條都 OK 嘅，細細片或者細細條就 OK 啦。冇叉燒，用火腿代替就 OK 啦，或者搵肉啦，搵啲肉絲都 OK 嘅。嗱，我哋放埋喺隻碟度，咁咧就方便啲，唔會漏嘢啦。嗱，跟住嗱米粉咧，我哋用熱水浸一浸佢先，浸軟咗就 OK 啦。浸軟就得啦，唔好浸咁耐。筷子握一握佢，咁啊睇佢浸一浸。嗱，我嗰日咧浸咗5分鐘到嘅啫。好多時候網友會話：喂，啲米粉炒到碎晒咯。咁其實咧你浸得太軟啦。嗱，5分鐘後啦，你見到佢軟身咗啦，咁咧就 OK 噶啦，算噶啦。然後咧我哋將佢隔水。嗱，呢個狀態等間炒嘅時候咧會方便啲。嗱，記住要隔水喎，隔咗啲水去。如果唔係，等間好難炒得香噶。嗱，跟住我哋放埋一邊，又得去鉸水啦。嗱，然後我哋準備隻鑊啦，中火起鑊，我哋燒熱鑊。嗱，點樣睇佢夠唔夠熱咧？嗱，我哋可以咁樣嘅。嗱，燒熱隻鑊之後咧，我哋放啲水落去。嗱，啲水咧喺個鑊嗰度咧，好似跳舞咁飛來飛去咧，咁咧就夠熱噶啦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飛來飛去。咁咧就夠熱噶啦，呢度有呢個方法嘅，係啦，佢唔會停留一個位嘅，會飛來飛去咁樣嘅，好玩嘅。咁咧佢隻鑊咧就已經夠熱噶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落油啦，我哋試一試隻鑊。嗱，落咗油之後咧，我落得比較多嘅，唔緊要，我哋等下倒翻佢出嚟。嗱，佢有佢側邊咧一鑊咧有個油嘴嘅咧，咁咧好方便噶。咁啲油啊唔要啦，夠啦，太多油啊唔好啦。然後啦，我哋放隻雞蛋落去，嗱鐵鑊，但係一樣係唔黐嘅，你留心啊！嗱，呢隻蛋咧已經飄來飄去，好似漂移咁樣噶啦，已經，等間你會見到嘅。嗱，唔黐底噶，完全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好簡單，你都可以做到噶。嗱，係咪啊？你試埋高少嘅鑊邊啦，一樣都係唔黐噶。跟住啦，我哋加少油之後咧，打2隻蛋落去，我哋準備炒米粉。嗱，繼續中火起鑊，燒熱鑊，跟住咧我哋落蛋啦，跟住我哋放啲米粉落去。我哋首先第一個步驟炒翻香啲米粉，炒翻乾身先。嗱，落隻蛋落去，跟住我哋撩下佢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個火開到最大啦。嗱，呢隻鑊咧，其實咧。就唔挑鑊鏟噶，但係咧，因為我慣咗用木鏟，所以用木鏟啦。咁咧，我哋繼續炒香佢，慢慢嚟，唔使急嘅。佢唔係咁重噶咋，所以咧拋咧都好輕鬆嘅。但係唔可以唔識拋唔緊要，你揾鑊鏟撩下佢就得啦。嗱，唔可以用筷子咧就會穩陣啲，咁啊啲米粉就冇咁容易斷啦。步驟咧，我哋係稍微將啲米粉炒翻乾佢，等間咧先再加埋其他嘢炒嘅時候咧，先會香。啲米粉咧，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用翻嗰隻鑊唔需要洗噶啦，加啲油落去，跟住咧，我哋中火開始，然後咧將啲麻放落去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啲洋葱咧放落去炒啦。嗱，然後啦，青椒放埋落去。咁嗰啲紅椒我就唔小心跌咗落去啫。咁青椒落去炒先啦，等間咧紅椒同啲叉燒咧就一齊放落去就 OK 啦。
嗱，稍為我哋炒香咗啲洋葱，好快，因為隻鑊夠熱。嗱，然後啦，叉燒、紅椒我哋放埋落去啦，稍為炒一炒熱翻啲叉燒。咁啲叉燒呢係好幼身咧，咁咧好快熱嘅。咁咧，但係咧起碼要炒翻熱佢，同埋咧等佢啲香味出翻嚟先。咁你拋唔喐唔緊要啊，鑊鏟撩下就得噶啦，唔需要一定好似我咁樣噶。嗱，我哋開咁多嘢就開大火啦，而家呢個時候，嗱一樣好香噶，好有鑊氣噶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啱啱嗰啲蝦啦放埋落去啦。今次咧，我係用熟蝦仁，你可以用生嘅蝦仁都得嘅，都係呢個時候放嘅。嗱，跟住我哋將啱啱嗰啲米粉放落去，嗱嗰啲米粉咧仲係熱熱地啊，咁咧就正啦，咁咧好快就食得噶啦。嗱，然後咧你可以用筷子或者用鑊鏟炒嘅，用筷子咧就會容易啲。嗱，然後啦，油咖喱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咧1茶羹半嘅油咖喱就夠啦，唔好太多，好辣噶。嗱，然後咧我哋開大火去兜勻佢，嗱咁啊撩下撩下就 O K 嘅啦，慢慢嚟，唔使急嘅，唔使急，唔會咁容易燶噶。用筷子盡量撩開佢，咁咧佢用筷子嘅好處咧係唔會咁容易斷啊。咁咧同埋我哋盡量利用隻鑊嘅表面將佢攤開佢，咁樣咧佢又會香啲嘅，因為隻鑊嘅個鑊邊都好熱噶嘛。嗱，然後我哋俾少油鹽嚟調味就 O K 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兜勻去，基本上都食得噶啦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其實。如果隻鑊好用嘅話咧，嗱你係好順手噶，隻鑊夠熱咧就唔黐噶啦。睇下，一唔黐鑊咧就會香。咁喺屋企炒嘢，通常我哋最擔心嘅咩問題咧就係黐鑊啊嘛，要炒米粉。咁呢個炒米粉咧就好簡單啦。嗱，好正噶，隻鑊唔重咧，你揸起手咧都唔會覺得吃力。同埋咧，最緊要咧唔好咁容易黐底啊。咁咧變咗咧，你炒起上嚟咧就香好多啦。咁咧喺屋企都炒到出邊嘅味道，咁咪好正咯。咁麻煩咧未訂閱請訂閱咧，訂閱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買呢隻鑊咧，可以上 Search&See 嘅網站睇下嘅，條 link 咧我放咗喺說明欄嗰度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噶。嗱，咁咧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